揾低首期又要近翻關口物業嘅各位港澳街坊朋友，今日呢套106方嘅豪裝3房嘅單位嚇，現樓現證添啊，仲要花園已經全部做好晒啦，呢邊仲可以望翻河景添。而家喺翻4樓嘅實體樓嘅採光通風都係非常正嘅，高樓層就會仲正添。嗱，全屋豪裝好俾到你，呢邊一整排嘅櫃嘅位咧都係預留翻俾到你嘅。做咗個開放式廚房，實際交付係封閉式嘅，西門子嘅3件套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嚇。客廳感受下整體嘅一個開間，入邊咧3間房嘅，睇翻房間咧係好闊落嘅，呢邊咧次光濕分離做好晒。呢邊就兒童房啦，飄窗位已經全部幫你哋駁晒㗎啦。最後就主人房位置啦，擺個1.8米大床，3邊落床位都係好闊落嘅，有埋套廁俾到你。而家首期6萬蚊咋，就可以拎包入住呢套單位啦。而且樓下又有翻屋苑直通巴士，直達翻香港嘅荃灣、太子同埋旺角嘅，實測個半鐘時間喺呢度就可以到翻太子噶啦，方便快捷嘅。有興趣港澳街坊朋友，快啲 call 我睇樓啦！